Hello， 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係要同大家拆呢一本 My Pocket Boy 嘅 Scratchbook book 嘅，咁就而家開始啦。首先講下本 Scratchbook book 先啦，佢入面咧有好多唔同嘅相嘅，咁佢就分咗有 Weekly Plan 啦，同埋有 Monthly Plan 嘅。咁喺 Scratchbook book 嘅最後面幾頁咧就會有啲位啦，俾你嚟寫一啲 Special Memory 嘅，咁就可以寫得你一啲特別嘅經歷啦。咁特點咧就有10張嘅小卡啦，咁就係小卡嘅樣啦。當然唔少得有貼紙啦，咁佢就分咗有卡通貼紙同埋有人像貼紙兩種嘅。咁之後咧仲有一張嘅透明卡片啦，咁其實我唔係好知佢究竟係小卡定係書籤嚟嘅，因為佢比嘅 size 比小卡長啦。咁呢度咧我因為 focus 唔到，所以就希望大家諒解啦。仲有一隻 DVD， 最後咧仲有一張人像嘅 poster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或者可以喺下面留 comment 話俾我聽，你哋想睇啲乜嘢類型嘅片，我都會盡量滿足大家。